OK，咁而家繼續咧，咁而家周日圖去睇咧，見到呢度嘅阻力咧，跟住呢度有啲升段回翻嚟呢啲嘅，即係假設呢個係橫行，係有突破抽翻升，在呢度回呢啲急速回，跟住呢度做翻橫行，向上突破，咁就打突破回測延續升啦，咁即係日圖嘅呢一個急，會係一個好關鍵嘅位置啦。咁就係呢啲位置等有冇轉勢動作出現咧？佢因為呢度係嘛，佢來源係呢一個跌緊，跟住喺呢個位置破上嚟，咁回翻嚟呢啲位置，咁你就值得等上升先入去做啦。見到第一個腳係大日嘅，睇下有冇。咁我想睇下啲 OK，咁見到呢度一腳兩腳上，可以見到突破呢度見到都有行過 W 底咁樣破上嚟，咁都係呢啲位去試嘅，咁都係呢啲位試一槍嘅啦。呢度都係第一關係呢啲咧，先做個橫行，咁都係中軸呢啲位置可以推盤咧，咁樣呢啲一定係橫。咁樣咧都 make sense。根本就冇回咁多，使咗呢一紮錢，跟住抽上咗去，咁呢啲位置就嘅追打噶咯喎，咁就可以睇一睇個碟牌，延續突破咧，突破，咁就呢啲位睇下有冇咧，嗱呢個頂突破向上，受呢啲就夠啦，買掛呢啲頂突破向上，咁我手呢度夠咧。好啦，做翻橫頂咧，橫頂咁樣跟住又再睇下點樣做咧。咁當然個成個諗法都係做升嘅，但係去到呢啲位置就開始要收手啦，起碼。咁如果你做跌，有機會回翻啲嘅先再升上去啦。咁呢啲位係可以試下嘅，咁收手翻呢啲，咁就預佢會破嘅，但係你而家咁樣打，如果唔係就 make sense 㗎啦。翻隻小圖睇啦，睇下會點樣行。OK，再一橫頂，停一停。OK，呢啲咁樣磨上去突破咗。如果你二 B 嘅話，咁你即係見到一段嘢衝落嚟先。OK，見到啦。咁呢啲都可以震盪上，延續震盪咁樣上升，咁樣爆開佢嘅。但係呢啲突破，咁我會先用一個二 B 去操作先，我都覺得係會。時間就唔係好夾，所以就算啦。OK，而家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再睇，就應該唔會當佢一個二 B 去操作啦，因為佢呢度位置頂住，呢
呢個關鍵位，咁樣定一定啦。但係你話佢係咪好強咧？我覺得唔係。咁所以如果係做升嘅話，我會考慮下呢啲位置，睇會唔會有回咁樣撞一撞再上去都可以嘅。因為佢成卡嘢都仲係一個618位嚟嘅。咁呢啲位置係可以咧。咁手就回手多少少，可能88咧。橫行突破向上係啦，手88係最少嘅啦。跟住呢啲位置嘅2B 位係唔係？即係如果橫行突破咧，咁就係呢啲位，咁啊聚翻個負1咧，啱啱好。咁你係打緊呢個橫行嘅向上突破啦。呢個細一個橫行向上突破，睇下會唔會有。哦，有啲大力，覺得想收翻我小型路添。但係其實冇乜分別。如果要死都係死。只係純粹因為嗰一刻個跌得太急，所以會令到我覺得係咪要 OK 咁樣抽上嚟，咁可以推盤啦呢個。咁藍線就可以食少少啦，藍線食少少。呢格咧，呢格啲阻力位，呢啲位要留意。呢一格其實應該放呢啲位，繼續行啦。OK，咁而家就應該撳時段啦。呢啲有冇咧？呢啲比較弱，都係呢啲位。時間唔係好夾，但係佢破唔到個前頂，佢個前頂定一定，所以就唔係咁靚仔。係咧，打翻落嚟。呢度做咗個大橫行，而家會咁樣考慮。仲係咁樣做咗個大橫行，我呢度要佢會唔會破頂？如果唔破頂嘅話，雙頂咁呢橫行頂，最後下打多個月嘅，咁但係佢如果上到60咯，都係呢度橫足足咁樣嘅一個形狀。咁就橫行中間就冇做咁多嘢，暫時。OK，呢度有個
測翻呢啲位，咁睇下冇，如果冇嘅話就係都係橫咗間輸，呢啲可以推啦。咁呢啲位置食少，跟住食多。OK，你可以食少啦，跟住最底食晒都得。其實，甚至如果佢大力突破呢個結構位，可以再揾多段嘅做落去添。OK，突破咗，呢位可以打到住啦。咁應該打1%偏橫中間嘅嘢，兩腳要落啦，一腳兩腳呢啲位置啊，咁啱星期五嘅下盤時間。嗯，係咯，應該係會 service 嘅。OK，呢度 VSP 食少咗啫。一細一細，跟住突破咗呢契嘢，大型突破向上，大突破向上，跟住會睇睇會唔會回一回呢啲位啦。OK，成契突破咗，呢度結構位睇下會點樣反應先。OK，呢啲突破位咧，呢度有個咁咧，但係破咩咧？冇乜破過嘢，咁所以其實最 fit 嘅其實都真係呢啲，跟住收翻個 swing，就純粹打呢一個橫行而向上突破咧。目標就係呢啲㗎啦，咁樣咧，試一試啦。OK，有橫行突破向上，咁呢啲位可以開15分鐘度撳。呢度踩一腳落，第二腳會俾佢試，但係佢有啲勁呢個動物，呢啲要推咧，兩腳後，跟住呢一下係大力嘅，呢個係大力。個時間上會試呢一個咁，咁就望就望呢頂㗎啦。
最少都咁樣啦。我做咗個 high， 所以就會腳打上去。睇下有冇，如果話係突破啱嘅話，就應該可以再上去。呢度就輸咗啦。呢度都會輸咗。因為原本係覺得呢個位可以破嘅，咁但係好似唔係喎，佢好似咁樣頂住，佢都破唔到上去，除非佢破咗上去，跟住呢個係頂啦，頂部嚟嘅，呢一個最近嘅頂部。跟住再咧，咁佢有機會點樣去佢呢啲會打咁大力，你就一定要打翻落去。我睇下冇啲動量出嚟俾提示我，有，真係成段咁樣。兩腳落，咁睇下有冇得 double tap 落去啦。停多一下，睇下會唔會做個2B 先呢？而家突破咗啦，咁睇下冇個突破呢個前頂啦，咁睇下冇啲2B 出嚟。有啦，破多啲，破多啲，破多啲。大力升，大力啲。先再睇，有啦，噴咗落去。呢度都會有啦，擺喺呢度受呢啲位夠啦。如果真係要落嘅話，佢就唔會再抽翻上去啦。呢度可以試下啦，加住嚟多嘢 double tap 佢，破埋啦，咁冇啦。咁可能遮住啦，豉油呢啲位係就唔識咧，純粹擺喺度推喺度。啲位都有啲係佢都會擺呢啲位，會睇下點樣。
電動啦，冇破底咧就有啲，唉，但呢啲可以啦，即係佢撞呢啲咧，我睇得出嘅，睇得到嘅，呢度睇得到撞呢啲，但係因為佢唔破呢一個底咧，所以佢都可以咁樣抽翻上嚟，因為佢而家個變化太多，所以就唔係咁 aggressive 咁打啦。但係佢而家呢度會出落嚟之後咧，睇會唔會破個底啦，即係我會想睇佢呢破個底跟住再打啦。咁都要洗一洗嚟。OK，有呢突破咗呢啲位啦。咁最具意圖嗰個突破動啦，其實係呢個位開波喎。呢啲位喎，手啊手，呢啲洗咗佢，跟住收翻呢個平頂啦。呢個意圖明顯啦，呢個成紮平頂線，呢個洗一洗，跟住再抽翻晒落去。其實呢啲針都夠咧。目標都係第一關呢啲咧，我諗。咁個 wave 都係呢一段 wave 嚟嘅咧。好，兩下啦，噴我就走啦，得就得。好，有啦。跟住呢啲位都一定食多嘅，我食晒都不為過。食晒佢，食晒呢兩槍都食晒。今次呢槍就1:3，呢槍都1:3大約。OK，咁而家我橫底都食晒，因為佢都仲係一個支持結構。咁當然你可以再破落去嘅，但係我呢度就食晒喺嗰啲環境下。你睇睇啦，你睇下，再破落去都不為過。呢啲我唔見 f o 支持結構啊，除非佢好大力破落去。OK，嗱，嗯，關我事，太順。好順，但係又未到真係大位，咁就比較尷尬。好順，咁呢啲位如果有 set up 做跌嘅話，我都好願意喺呢啲位置做跌。有中咗呢啲啦，見到呢度好黑人破上去嘅，
咁睇下有冇啲動能出嚟破落去啦。哇，破得好靚，咁就開始揼揼揼啦，跌跌跌，都係呢個位啦。如果要講就係呢個位咯，咁就係掛呢啲嘅咯，收呢啲夠啦，目標就係呢啲咧。咁呢啲冇算，唉，直接撥翻落嚟呢啲位。呢啲可以直掛，但係手一般受呢啲，咁都唔係一啲好具拗拗嘅一啲動態咧。回呢個定定，回呢啲可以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好想做，反而呢啲可以做啫。因為你見唔見呢個突破踩翻呢度，跟住一嘢破落嚟，咁反而我會想試呢啲位啦，收呢啲夠啦，想望呢啲位，但係冇乜空間。呢啲唔要啦，到呢啲咁嘅位咧，積極試一試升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但係佢呢個唔做破頂，所以都係算。我覺得唔夠，唔夠個橫行個叫做咩 size 唔夠，所以我都仲係會繼續做啲打落去。收呢啲夠啦，可能破底添。有啊，咁佢睇得好仔細。呢啲要食咗啦。好啦，完得。